今日繼續家庭系列，咁呢，今日會用呢一部喺日本 Three Coins 買返嚟嘅 Mini Camera 啦。最近興 Mini 啊，去邊度啊？嗰邊去沙灘。沙灘。好開心。即係天公不造美啊！嚟到淺水灣先嚟落雨喎。仔唔開心啊！嘿呀，係啊，因為咧落大雨啊，出邊。兩豬仔污面同媽咪避雨啊！哇！細雨咗啦，終於見到個海喎，同埋個天喎。冇雨啦，而家。追緊飛飛啊！飛飛 ，hello， 好靚啊！What do you want? 哇！真係濕濕啦〜你做咩？唔特別。又落雨啦。What's to pick? Rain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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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 away. 思思，你唔遮自己，你遮佢。濕啦嘛。好濕啊！而家水浸啊！睇下水，好多人都撤退咗啦，走咗去嗰邊啦。食完嘢，終於好返天啦又〜
小心一啲 pedal 啊！哇！個發係啦，呢度係間廟喎，小心啊 Water！我哋去睇下間廟先。哇，好型喎呢一度！咁你慢慢行。What else? What's that? Cannot see 啊，爹哋。哇！呢個 dragon 喎。今日天公不造美啊，落完雨又太陽，又落雨又太陽又落雨，同埋落得都幾大。咁啊唔算喺沙灘玩咗好耐。咁不過呢，事後諗翻呢，相信都係一個好難忘嘅回憶啊！希望呢個女會記得同啲同學仔有過一次難忘嘅旅程啦。咁啊 Three Cons 呢部 camera 呢，比我想象中差喎。咁啊聽聞都話叫做熱門相機啊，買咗幾部翻嚟，點知影出嚟質素麻麻地。我諗呢 Kodak 嗰部迷你相機呢，一定係好過佢啊。咁我唔知大家點睇呢？咁啊呢套片係為個女而設嘅，希望佢大個睇翻會諗起呢一次難忘嘅旅程啦。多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